正嘅，呢個牌子係我上次用完，我覺得好正。而家出咗部家用品機喎。冇錯，呢個家用板機好犀利啊！佢一機入邊咧係6個 function 啦，佢入邊咧有我平時咧去做 format 做一次嘅話咧要萬幾2萬蚊嘅。冇錯。而且咧好痛啦，好熱啦咁樣。佢呢個咧加咗去咧，我哋喺屋企咧可以無限次去做。係啦，佢係冇呢個 sharp 嘅呢個限制嘅。仲有呢個導入功能都好犀利嘅。佢呢導入功能咧，佢有呢個咧 EP 嘅呢個電穿透嘅，因為佢會整個導入嗰陣咁樣咧，咁樣嘅，一陣間咧你成會震嘅，會震嘅。你個輪廓咧就出晒過嚟。係啦，你可以同。跟住有個 format 嗰個功能咧，就係好似出面你同你一樣啦，都係打電話今日熱嘅暖嘅，就係嗰種感覺。佢仲要有1檔、2檔同3檔嘅，冇錯。佢仲有呢個之外之後咧，佢仲有呢個水波功能嘅。呢個水波功能入邊咧，佢有補水啦，有美白啦，我哋嘅皮膚嘅鎮定肌膚嘅呢個功能，3大功能入邊嘅。話佢有個彈性功能，冇記錯。冇錯，呢個咧係佢嘅 EMS 呢個微電流彈性功能啦，會刺激我哋皮膚嘅骨膠原啦，令到蛋白再生，同埋刺穿我哋嗰個細胞。冇錯，我哋平時咧有時咧做呢個我哋做啲 amper 咧，想用 MTS 要透皮咁樣咧，再用係破皮。但有啲人咧個皮膚比較薄啦，係啦，會咁樣咧會刺激個皮膚嘅。咁我哋用呢個頭先我講嘅呢個電穿透嘅呢個導入功能，係啦，頭先呢個咁樣咧就可以咧幫你直接咧導入去啦。你知唔知呢部機咧喺呢間公司咧價值要成差唔多200幾300萬嘅港紙啊？係啊，而家出咗個家用版俾大家，仲有6個唔同嘅 function，仲要咧佢其實得3個掣嘅，所以其實好易用。有英文版啦，咁你自己去教翻咁就得㗎啦，撳實佢嗰個掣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試一試先吧，Susan。好，試一試。咁中間咧第3掣好容易揀嘅，就中間嗰粒咧就係開機掣嘅，係啦。然之後咧，如果你想用英文版嘅話，嗰間就可以係韓文版，你可以按多下咧，佢咧就變咗英文版啦，係 English。然之後上面咧呢個係佢嘅呢個模式啦，下面咧就係檔數1、2、3檔啦。咁咧我哋幫爸爸做邊一個比較好咧？佢做呢個 format 嘅呢個功能啦。咁我哋咧可以咁你都要捽 gel，係啦，你自己塗喺自己搽落塊面嗰度先有 gel。係。可以咁樣整。OK。其實佢6個功能咧，每一個功能都可以用呢個 gel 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其中一個功能叫導入，譬如你屋企有啲好靚嘅安瓶啦，好靚嘅精華咧，就可以用導入嗰個毛落去啦。我哋咧都係移下向上咁樣。咁啊暖暖地。係啦，咁佢呢個咧分別有1檔啦、2檔啦同3檔。爸爸你係咪 feel 到有啲暖流啊？係啦，咁爸爸而家用緊呢個咧就係 Format 嗰個功能，可以幫佢促進我哋膠原蛋白再生啦，跟住之後咧可以抗衰老啦，恢復皮膚彈性嘅喎。冇錯。係啦，令到我哋嗰個細胞再生。其實咧韓國啊同埋全世界咧會出好多呢啲儀器嘅機啦。點解呢個 Format 咧已經紅咗10幾年啦？係因為咧佢真係咧肉眼所見咧好有效果啦，雖然好痛，有費用好高，係啦。你出去未打真係好痛，講真。真係好痛。係啊，我上次試過玩過好似牙膠都痛埋。麻咗，係麻咗嗰種感覺。我哋嘅額頭呢邊咧係都係向上嘅。但係呢部咧一啲都唔同，同埋咧出面嘅機咧正常可能係1200啊，1700啊。1000發，呢個係去到最高級別係1000發，係啦1000發嘅。係啦，佢1000發有咩頭先同我頭先講嘅以前嘅1700啊、2000啊咩唔一樣咧？佢係咧會直接咧更好咁樣縮到我哋皮膚嘅深層底部啊，係啦，因為有啲咧可能會縮到咧角質層啊，同埋佢嘅表皮層啊，同埋係未到佢真皮層嘅，係啦，佢呢個咧係每一個角度咧佢都會係去到我哋個細胞層，冇錯，係咪令到我哋抗氧化，仲可以呢個咧一仲有一個毛咧可以去走和氣同埋美白嘅。係啊。所以佢有佢呢個咧就係頭先你講嘅佢嘅水波功能啦。佢水波功能入邊咧有呢個去黃氣嘅啦、美白嘅作用啦，仲有佢嘅鎮定肌膚啦，仲有呢個補水嘅功能嘅。如果仲有呢部機最正係咩？敏感肌好適合用，因為有一個毛專針對敏感用嘅。係啦，鎮定功能。佢裏面啊真係有成6個唔同嘅毛咧，咁你哋可以自己慢慢喺屋企天天用都得。不過如果爸爸而家用緊呢個咧熱瑪吉咧，只可以1個星期用1次嘅啫。其他另外嗰5個毛咧，針對你哋自己想用咩毛咧，就係日日用、天天用都冇問題嘅。因為有個導入毛咧，其實我都好建議大家平時用安瓶啊、精華或者可能用敷馬士嗰時，就去用嗰導入毛3分鐘咧，係非常之吸收，同埋幫你咧直達到你嗰個筋膜層咧，打到落個底層咧，都會咧你用嘅嘢咧都會非常之吸收嘅。同埋抗氧化能力係非常之好，同埋抗衰老，容易促進我哋膠原再生。係啊，佢咧會個模式係咁即係而家跟住咧即係玩完啦，自己幫你關咗啦，3分鐘就會幫你關咗啦，係啦。自動熄機。爸爸近睇先，見唔見到爸爸而家用完之後，即時係鴛鴦面咗即時大咗好犀利啊，好勁啊！高咗。見唔見到佢呢個色先？哇！跟住你再望下呢個色，哇！真係慘喎呢邊。係啦，呢邊有料喎。精神好多。咁同埋呢個咧，究竟佢用完呢個膠使唔使洗面㗎？唔需要洗面嘅，等佢自然乾就得㗎啦。係啦，輕輕拍下佢就乾咗就 OK。因為有時有啲膠咧，一般嘅膠係需要擦咗佢啊，或者洗咗佢咁樣，好麻煩咯，我哋覺得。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啦，咁佢仲有一個導入毛啊，可唔可以用埋個導入毛啊？個導入毛好似削骨咁樣，好犀利。冇錯啦，係個導入毛好勁啊！一定要試一試佢。OK，呢個導入毛。
做毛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用精華啦，係啦，用啲精華。精華安瓶咁樣嗰啲都得。冇錯。咁我哋撳實又係去翻嗱，佢兩邊頭都用得嘅，每邊頭咧都係有3個唔同嘅分數嘅。有咩感覺？有少少電流啊。啲都係有3個級別嘅，有1檔、2檔同3檔。頭先爸爸係用緊1檔嘅。咁啊，初頭係咪應該用1檔先，跟住之後我 OK 喎，可能有啲靚女做開醫美噶嘛，覺得1檔冇乜料到喎，咁你可以用到2檔，升到喂2檔都覺得 OK 適應咗，咁你上到3檔，係啦。咁都係啦，佢會自然熄機嘅，用夠3分鐘就會自己熄機㗎啦。咁啊，呢部機咧好特別嘅，佢總之佢用完一個毛咧，佢就自己熄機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35歲以下嘅話咧，就你可以全面用3分鐘。如果你35 up 以上咧，就每邊面唔該3分鐘啦。係啦，咁就會 keep 得好啲嘅，個效果會更好。咁你連眼位呢度咧，嗰啲位咧跌都得，或者額頭或者係成面咧都得嘅。你想改善輪廓或者改善自己鬆弛啊嗰啲位置咧，都冇問題嘅。係啦，要咧佢可以令到我哋細胞再生。係啊，其實你只會咧，你發覺越用咧，部機點解因為佢有個乾雜感冒嘅，越用越有乾雜感，好似拋光咁樣啦。一個就越用越美白啦，同埋一個越用越有彈性啦，一個就越用越個靈氣越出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佢有好多唔同嘅function係俾大家用，仲要係永久天天使用都得。嗱，不過記得就係、我哋成日都提住熱瑪吉講就係1個禮拜用1次就 OK 㗎啦，係啦，就唔需要成日用嘅。咁精華已經幫你索晒，同埋係吸收得好快，有冇發覺啲精華？哇！跟住轉頭咧，部機又會喺度叫㗎啦。哇！我爸爸你塊面瘦咗個圈喎一邊，係啊，你而家鴛鴦面係啊，真係瘦咗個圈。睇睇啊，係啦，我哋而家未夠鐘嘅，俾大家睇睇先。而家。哇！喂，同埋唔係啊，你咪知真係要。你條巴指紋都斷咗喎。呢邊係嗱，首先唔該爸爸，擰一擰呢邊先。哇！嗰啲肉你睇埋，你睇呢邊有 V 㗎，有緊緻㗎。我好誇好張提升咗好勁啊！佢有大細眼喎，你見到？升咗上去，升咗上去喎。精神咗。係啊，同埋你用得多咧，連嗰啲抬頭紋、額頭紋咧都會淺㗎，慢慢靚機真係淺㗎。靚機啊！勁嘢啊！呢個嗱，所以咧，如果你哋咧想自己咧帶翻屋企嘅話咧，你哋就自己依家今日一定要加啦！呢部機留言 P N 我哋直播優惠價，仲有禮物送俾大家，快啲留言 P N。俾個靚價你。